迎大家收睇漫活拍channel。動物界漫活代表裏邊，你會諗起邊一個動物呢？動物又係咪比人類更加識得生活呢？我哋準備咗今次首集嘅動物界漫活代表就係貓貓啦。為咗大家有個 Happy Friday，所以今日第一集我哋綜合咗貓貓唔同嘅搞笑合集送俾大家，請大家慢慢欣賞啦。如果你又中意睇，又或者你其他動物嘅合集想睇嘅話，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Yo, you good? Yürü.